事緣呢，有日返屋企嘅時候，倒車泊位呢，發現後邊嘅倒車燈就唔着喎。雖然呢，呢個就唔係太影響行車安全啦，冇即時危險嘅，但係呢，為咗駕駛整體安全起見，都係要快啲換咗去。於是呢，就嗱嗱聲先買翻個後方嘅倒車燈先。關鍵字如果你喺網上邊買呢，就係955 Bob 或者 W16W Bob 都可以買到呢種後車燈嘅。或者你喺附近嘅汽車零件鋪，如果好似師傅咁喺英國好方便啦，好多地方都有嘅。買個燈膽返嚟自己換啦。點換呢？睇下啦。咁呢，因為發現呢，我哋後車燈呢個燈壞咗啊，咁要買翻粒嚟配啊。咁師傅揸嘅車呢，就係途中呢個Toyota 嘅 CHR Hybrid。咁呢，就師傅嚟到英國就反而揸日本車啊，以前喺香港就反而揸歐洲牌子啊。咁呢，呢個揭背式嘅，所以呢，換呢個車尾駕駛燈就好容易換。去到車買零件嘅地方呢，首先就揾翻喺邊個欄有得買車燈先啦。通常去車尾燈啊、指揮燈啊擺埋一齊嘅。好，揾到啦。好，揾到啦。嗰個車尾燈行車燈嘅編號係 W16W 或者叫955。我揀下邊隻牌子好先。好，就係換呢個燈啦。點換呢？車尾門咧，如果你揭背式咧，就會有個呢個蓋仔，你只要開咗佢咧，就可以換燈噶啦。咁咧呢個咧，你可以用工具撬啦，整車其實冇咧，揾啲匙羹都得啦，揾啲匙羹尾攝去一剔，咁就開到噶啦，好簡單。跟住咧，你會見到個燈喺呢個位置，輕輕扭一扭佢，記得熄咗車先去做啊。跟住咧就可以將呢個燈攞出嚟，個蛋啫掹咗佢，然後將你新嘅燈輕輕插落去，然後將佢褪翻入去，對翻住個 key 位，搞掂。然後咧冚蓋記得攝咗兩個脷仔先。完成。換完之後呢，就梗係要試下架車個燈着唔着啦。好，得咗，冇問題。另外，如果呢你想你嘅倒車燈嘅光線更加靚、更加光嘅呢，好多朋友都會選擇買個 LED 嘅燈膽喎。LED 燈呢，對比起我哋平時嘅素燈，咁呢個壽命會更加長，而且呢光度亦都更加多選擇。但係你要留意啦，買嘅時候一定要認住有 Cambridge Error Free 呢個字眼啦，呢個係叫防止錯誤代碼，因為而家比較新嘅車呢，都會由車上嘅電腦去認你啲燈啱唔啱規格嘅喎。如果你要換 LED 燈呢，一定要揀防止錯誤代碼 Cambridge Error Free 呢一種嘅 LED 燈呢，先至可以用到。如果冇嘅話呢，隨時會用唔到嘅喎。